我覺得喺香港女演員當中，千嬅係一個最適合做呢個角色嘅一個演員。我諗我遇到呢個劇本係的而且確係第一次拍真人真事改編嘅，即係有個好處係有一個好具體同埋好 solid 嘅一個事情俾我去演繹，即係個路線同方向好明、好清楚、好清晰嘅。難處咧就係你點樣去拿捏。拍電影始終係一個 drama， 咁現實同埋生活之間總會有少少差別嘅。咁除咗劇本或者編劇上面嗰個將佢順暢之餘呢，係好講嗰個演繹方向，即係究竟你想表達女校長嘅邊一面出嚟俾觀眾睇，嗰套戲嘅 message 係乜嘢？始終拍一啲關於教育嘅題材嘅時候，都會有一定嘅嚴肅或者一定嘅要求。咁所以大家都好認真同埋會好細心去處理一啲細節，咁呢樣嘢係令到我自己覺得係有少少壓力嘅，因為你一定要做得好，因為身邊人都好有心機去做。千嬅係一個好好嘅演員，我一路都好想同佢合作。特別佢而家係一個母親啦，我諗特別佢好清楚，即係身為人母或者教育係啲咩嘅嘢。咁所以係一個。其實好老實講，我未試過，即係呢個係叫做都少少艱辛嘅。佢又知道即係教兒育女喺幼稚園嘅時候，呢個基礎係最重要啦。因為當我見阿千嬅嘅時候，我哋都傾咗好耐係關於小朋友嘅，關於佢個仔仔點樣入學啊，佢會知道原來去見間學校仲慘過佢自己去見工啊咁嗰啲。咁所以咧，我好相信，特別佢即係同埋5個小朋友一齊去演戲嘅時候咧，咁喺當中裏面咧，佢有一種親和力，同埋咧佢好容易掌握到一種即係老師嗰種嘅氣質。咁再者，佢又係以前係做過護士啦，所以對生命嗰種視野同眼光係好唔同。千嬅同佢合作咗好多次啦，咁今次睇佢做一個校長，我係睇到因為千嬅而家佢有細路仔，咁所以佢嗰個感覺出嚟係好唔同。同我以前同佢拍，可能嗰時係又未有細路仔啦，咁但係佢而家嗰個感覺真係有一個母親嘅感覺喺度，對啲細路仔。我同千嬅咧就以前合作比較多啦，自從佢即係生 BB 之後咧，我都好耐冇見佢。咁今次再見翻佢嘅時候，好似感覺翻即係以前一齊拍戲嘅時候嗰種感覺啊咁樣，所以個感覺好新鮮。同時間亦都即係好懷舊，真係估唔到望到千嬅有懷舊嘅感覺啊！咁所以其實拍完之後又好唔捨得。我諗好耐冇即係好耐冇試過拍一套戲係咁投入，同埋係會真係影響到自己生活咯，即係一啲情緒或者對小朋友啊教育嘅諗法咯。佢知道幾時要同佢哋玩，幾時要嚴肅咯。咁我覺得呢個感覺係好適合做呢個校長。有怪獸啊！大聲啊！當我哋講咗5個小孩嘅同埋校長嘅故事，佢自己係好有 feel， 佢有好多佢自己嘅意見，係已經係喺度製造緊佢自己去演呢個校長嘅時候嗰個形態。咁到佢演出嚟，我覺得係我自己睇楊千嬅咁多戲，我覺得呢個佢係我自己心目中佢絕對做到女校長呢個角色嘅一個好演員，非常之滿意。咁亦都好多謝佢啦，佢好努力，亦都我好欣賞佢。我覺得我會俾滿分佢咯。我覺得拍電影點解咁好玩係因為個 team spirit。咁我唔係拍過好多戲，但係我相信呢一部戲係我自己人生都好難忘，同埋係唔係淨係一個電影咁簡單嘅一件事。crew 小明哥啊，或者係服子啊，導演組啊，甚至乎大師兄我哋嘅好資深嘅副導演，你 feel 到佢哋大家做呢個 project 唔係淨係打份工或者係做一件事嘅，係大家都好想完成咗一個好有意義嘅題材，咁所以真係好開心嘅其實。